唔係講笑，用完呢一支 Grey Away 咧，不但止啊多咗黑頭髮，同埋咧生翻好多頭髮添。我好早已經20零歲已經有白頭髮㗎啦。咁後來咧真係老嗰陣時候咧，真係60零歲咧就決定咧染晒黑色。咁但係咧染咗頭髮咧有個咩唔好處咧？你落好多 chemical 落去，或者如果你染咗髮嘅時候咧，當你再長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度咧就會白色咧，咁就好似有個窿咁。嗰陣時候咧，我亦都做化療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好似好疏咁啊！但係你而家睇下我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而家真係密咗好多。咁啊好啦，有個好介紹 ，Magic Lab 咧為我做咗一個咧叫 Grey Away， 唔使再染髮，但係咧洗下你啲頭髮咧會變翻黑嘅。原因係咩咧？當你冇再用 chemical 或者係任何嘢去刺激嗰啲頭皮啊，咁你嗰啲髮廊咧，亦都咧嗰啲黑髮素咧會生翻好多出嚟嘅喎。本來咧呢邊咧好多白嘅，嗱呢度咧其實呢一堆仔咧都係本來白晒嘅，而家又生翻啲出嚟喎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係獨家嘅亞蘇黑髮王，留言亞蘇黑髮王咧，我俾優惠你。